喺4.8公里之後靠左進入 Highway 401W。唔制啦，行 Collector 算數啦，太大風啦！而家你睇下啲風力幾勁先得㗎，嘭嘭聲啊！大家聽唔聽到啲風聲啊？架車都感覺到飄左飄右，好好玩啊！飄嚟飄去。而家零下1度啊，好鬼死凍。點解會感覺到凍呢？因為頭先仲係着住件嗰啲 fleece 褸啊，即係嗰啲棉褸啊，好薄嘅棉褸喺出邊行。而家咧要着一件厚嘅褸先得。係隔幾個鐘頭時間啫嘛，12點，而家5點，8個字，6個鐘頭都唔夠，個變化大到咁緊要。而家睇到啲雪飛緊落嚟喎，哇！你睇啲風力真係唔講得少。因為唔係太多車嘅緣故，我都係行返 Express 好過。如果太多車啦，就唔行 Express。冇乜車啊，冇乜所謂啊。我而家又出返去慢線。因為我都係感覺慢線係着數啲，見到左面嗰一堆車喺度。所謂慢線係即係 Collector。喂，有個唔係咁好嘅消息同大家講喎，我覺得咧經濟衰退一定會發生嘅。因為呢一排睇住啲人嘅消費啊，同埋同啲朋友講啊，佢嘅所見所聞咁樣，經濟真係慢到不得了喎。因為而家嗰個經濟增長咧係1點幾嘅啫嘛，即係加拿大嘅統計啊1點幾。咁你隨時唔覺意啊，
個統計上面出錯啊，都唔止1%啦，係。哇！落雪啊！唔係飄雪啊，真係落雪，唔係講笑啊！啲落雪。哇！睇住個變化幾犀利。而家呢一雪咧喺薄薄有一浸喺度，俾啲風吹啊，揚嚟揚去，揚嚟揚去。有一次我阿媽過到嚟咧，而家講緊係20年前，25年前、25、6年前，又係吹長咁嘅雪，咁樣揚下一陣雪喺度吹到左擺右擺。佢話：波士頓都冇咁嘅雪嘅咁樣。嗱，我話俾大家聽，唔係波士頓冇咁嘅雪啊！波士頓咧，如果你喺 city 啊，喺城市入邊咧，你冇上 highway， 你咪睇唔到啲咁嘅雪咯。因為我阿媽只不過係一個普通嘅苦魚啊嘛，大部分時間都喺 Queen's City， 一係就喺初到步嗰時就喺波士頓，即係喺麻省嘅 Watertown 嗰度住。咁你好少行上個 highway 噶嘛，佢自己又唔揸車嘅，要等人哋再去上去先睇到。所以啲女人同你講啲嘢咧，因為佢冇乜識見嘅，你真係聽住先好過。你當係真嘅咁樣，隨時瀨嘢。唔係喎，我阿媽咁講。最近幫個朋友啦，佢成70歲啦，幫佢搞啲裝修啊，因為佢間屋有好多嘢好零落、好破碎啊，要幫佢整一整啊，間唔中佢